各位同學好啊！今日就會正式啦，就將完整版嘅立方體嘅基本素描嗰個感覺咧就畫出嚟啦嚇。因為有時上堂嗰時候都會示範俾同學睇，咁但係咧啲同學俾嘅意見就係話有好多時咧，雖然間唔中我就再示範一次俾同學睇，但係同學往往就又唔記得咗喎。咁既然係咁，不如我拍條片上去 YouTube， 等啲同學咧，大家可以間唔中就可以翻睇啦。大家最緊要就係留意幾樣嘢啦。第一就嗰個起稿嗰度啦，因為我就畫得耐啦，咁所以我一畫就畫到個稿嘅。但係大家記住都係先係起稿嘅時候嗰個輪廓嗰個稿咧，先要肯定啱咗 perspective 啊，然後出咗基本嘅位定晒啦，先至慢慢放翻鬆佢一層一層咁畫啦。大家同埋就點樣由淺至深一路加力啦。好啦，咁我一陣示範嗰時可能講嘢咧就比較少嘅，大家就要留意啦。咁我而家正式開始啦。我哋又係根據翻之前教大家畫6塊色個方法啦，打咗個基本底先啦。我哋逐個面去畫下。第一咧就頭先畫咗個背靠先啦，之後我哋畫個台面啦，一個 L 字咁啦嚇。着重整體啦，千祈唔好過分細緻啦。而家我哋都係畫緊第一個角度啦。我哋而家係個電機緊啊，電機工程啊。好啦，咁我哋第一陣畫咗啦，咁之後咧我哋就畫第二陣啦。
啦，好似頭先所講啦，係要着重個整體啦。意思即係話咧，譬如你呢個角同呢個角度有少少唔同咧，唔使太介意嘅。最緊要整體個感覺都係嗰種交叉嘅排線。我哋而家仲進行緊交叉嘅排線，只係兩個角度嘅啫。同埋嗰種間距咧係大致相等就差唔多噶啦。好啦，我哋都交叉完之後，我就再一個角度一個角度咁排啦。咁我哋就排第三個角度啦。我哋越排咧，大家就會見到大概嗰個基本深淺色咧，個雛形咧就出咗嚟㗎啦。其實你有冇留意啊？其實都係同之前嗰個6個深淺面去做一個立方體嘅練習差唔多概念嘅，不過咧只係彈性咁使用啦。有啲嘢就好難就咁講啊，咁所以點解要示範俾大家睇啦？
哋再排多一個排線啦。我哋盡可能咧，單一個方向嘅排線嘅力量咧，就去盡咗先，然後咧先再用第二種手段。唔係嘅話咧，啲嘢亂晒咧就冇序，冇序就好難做到整體咁㗎啦。留意啦，盡可能我哋每一排線咧，嗰個力度係差唔多啊，唔好突然間太跳躍，好着重穩定，穩定係好重要啊。同埋找大啦，即係話我哋唔好太介意一啲細緻嘅嘢啦，甚至係我哋要學識要放棄細節喺最初嘅階段啊。之後當然係最後尾嘅時候，細節係好重要啦。細心嘅同學應該留意我靜靜雞加咗一個稍為唔同啲嘅斜度啊。我哋每加一種斜度咧，留意跟手咧就係全幅地咧都要覆蓋嘅嚇，唔係就會冇咗個整體感㗎啦。補翻一啲頭先曾經用過嘅角度啦，因為有啲畫下我哋會甩咗㗎，要克制啲啦。每用一個角度咧，就要留意係咪需要用啦。冇乜特別嘅情況之下咧，就盡量用翻曾經用嘅角度。有時有啲咧太影響太深咧，就係咁意擦兩下。可能嘅話咧，盡量少用擦膠啊。多啲觀察下
比鄰嘅位咧，究竟邊一度係深啦？比如究竟呢個位深啊，抑或呢個位深咧？呢個位深，呢個位深咧？呢度深定呢個深咧？多啲要留意啦。譬如而家呢一個咧就係前景深啦，背景淺啦。去到呢個位咧，就啱啱調轉。我哋而家試下咧，學下就係好大概做嗰個基本嘅深淺關係，忽略細節先，唔好太細緻去睇件事。下低係有啲反光呢個面啊，所以咧下低咧就稍為係淺色少少啦，做到少少漸變就算啦，就走啦。由於咧佢好強光嘅話，所以咧我哋就要做返嗰種咁強烈嘅差異。記住唔好過分仔細啊！嗰個台咧越右咧就稍為係深色啲嘅，因為光喺嗰度打過嚟，光係由左至右。咁咧，我哋畫嘅時候咧，呢個同大家提過啦，呢啲叫跨地域嘅排線啊。
嗰個背嗰個位咧都係大概整體嚟講就上邊呢個深啲，下邊呢個淺啲啦。大概要做翻兩個色面出嚟啦，即係兩個顏色啦，基本要做到，唔使靚。做到呢個跳呢個深過呢個背靠台就一隻色啦。咁而做啲呢塊面咧，就係左上角係深啲啦，右下角淺啲啦，就冇咁大力喎。呢塊面唔係最深嘅喎。留意一啲之前提過固有色嘅概念啦。固有色即係話，我哋問下自己，或者思考下。究竟我哋而家所畫嘅嗰嚿物質咧，佢本身冇光影關係嘅情況之下，有幾深咧？比如石膏係白色啦，個固有色就係0啦。呢個灰布咧，本身個固有色你當係18% 黑啦。咁所以大家都係受同一個光嘅話咧，固有色深啲嘅布咧，就必然地咧都再深啲啊！譬如你呢個位咁，個布地下嘅布，即使受光，同石膏受光咧係唔同嘅。布就算受光之後，都冇可能係0嘅。呢個係咁要俾翻啲色啦，就跳嗰個背後出嚟啦。
到臨尾嗰時咧，要可能係咁已經要刨尖佢支筆。留意啦，唔好咁大力啦，因為呢個都係淺色嘅嚇。呢個面要好小心啊！呢個面咧其實係好淺色嘅啫。咁所以咧就通常就第一至少你臨尾先搞佢啦。畫緊嘅時候係咁以出個畫嘅過程就叫做先畫一畫佢。你記住就呢個咧係前景深，背景淺嚇。呢個係深過呢度啊，而呢度咧理論上係深過呢度，呢度咧起碼呢度係深過呢度啊，呢度係光少少。咁所以咧，你呢一度咧又係咁
又要其實頭先嗰6個基本排列呢，仍然存在生效，只係話我哋多變地去應用啦，唔好亂啦。最深嘅地方呢，要好注意。係林美斯話：一開波你就畫深嘅地方啊！我個人覺得差唔多就決定你開始就死亡咗㗎啦。畫畫嗰個秩序係好重要㗎，即係話究竟畫咩先，就要慢慢慢慢去獲得㗎啦。呢啲知識就咁好難講。大家上堂嗰時呢，就可以畫到咁上下，我就再同大家講啦，或者遲啲喺唔同嘅片段裏邊再講。
今次儀器可能唔係好好啊，有啲震啦，唔好意思啊。希望之後拍嘅片一路一路好啦。
有啲啊唔小心畫深咗咧，係咁易擦幾下。係啦，差唔多啦。咁大家咧可以睇多幾次啊，嚇，大概做到個效果就 OK 噶啦。下一次再拍片俾大家睇，大家記住，如果未訂閱嘅咧，記住要訂閱喎。拜拜。